大家好啊！而家已經係2026年7月19號星期日，英國時間咧下晝6點半啦嚇。已經一個星期冇拍片啦。今日係咩日子呢？今日係呢個2026年世界盃。今日係即係呢個係總決賽嚇。決定呢個冠軍究竟係邊一隊嘅大日子嚇，咁所以咧咁就叫阿玲姐啦，佢哋過嚟食飯啦，過嚟啊！當然阿玲姐私房菜出動啦，佢整完之後就拎過嚟啦。本來諗住一家人嘅，不過阿婆咧又懶得喐，哎呀，叫極佢都唔肯喐瞓覺睇 YouTube 唔想睇世界盃。咁所以咧佢唔肯嚟，咁阿華哥就喺屋企陪佢，咁所以咧得阿家姐同埋阿琪琪過嚟啦，加埋我哋兩個4個啦，仲有咧一陣係 Andy 同埋 Connie 都會過嚟，6個人睇波正。咁咧就我哋4個食完飯之後就準備睇波，而家6點半係嘛，食得嚟就差唔多啦。今日呢段片出嘅時候咧就世盃已經打完啦。唔知道大家捧邊隊咧嗬？咁到時候就梗係有人歡喜有人愁啦，係咪先？不過咧即係琴日嗰場季軍賽咧，賽完之後咧有6位嘅，好似係6位嘅球員咧就圍喺個球場嗰度咧一齊祈禱啊！哇！我覺得呢一幕真係幾感動嚇。雖然係有人輸有人贏嚇，咁嗰度係好似係3個係法國嘅，3個係英格蘭嘅嚇，咁喺嗰度祈禱咯嚇。我哋競賽嘅時候就盡力係咪享受呢個即係競賽嘅嗰個嘅樂趣係嘛？OK，咁然後咧就完咗之後咧咁。正所謂即係友誼第一啊嘛，比賽第二啊嘛。無論係輸贏都好，我哋都感恩係嘛，一齊經歷過一場咁開心咁樣嘅旅程係嘛，咁都係去感謝神咯一齊去造就咗呢個盛事啦，所以幾好嘅。咁所以咧今日一定有人捧嗰隊贏咗，有人捧嗰隊輸咗無論點樣都好我哋都經過一個好開心嘅旅程希望大家都係開心面對啦，係嘛？贏咗固然開心啦，輸咗咪參與嘅過程當中享受嗰個樂趣嘛，出年咪繼續咯，係嘛？講埋晒啲廢話講得太多，唔好講咁多，我哋入去睇睇，阿玲姐已經係擺好晒啦，應該。我哋準備食飯啦，好，入去望一望先。好啦，入去望一望咁都仲未油都仲未執真係唔好意思都仲係立亂嘅，係呢個位咁今日同大家一齊睇波希望大家都開開心心哇，準備食啦，阿 Patsy 已經擺好啦。你用個大碗食，好啊。定還是用細碗食？細碗食細碗食。呢個菜叉燒今日簡單係嘛？冇阿玲姐嗰啲誇張嘅嗰啲哎呀搞大鬼！嗰桶裝嗰桶嘢咧？呢個餸架餸架呢個到會玲姐到會哇幾犀利！到會餸架，到會餸架啦保溫嘅呢個。有冇人需要到會同阿玲姐講聲啦。OK， 好啦，我哋到會食咗先啦食完就睇波希望大家今日都睇得開心啲。OK。好啦，就嚟開波啦今日咧練晒嗰啲球員睇一陣出啲乜嘢。有啲朋友話：喂，點解你
最尾唔講啊！你之前有幾場都講下嗰球賽係點樣？因為之前咧揾唔到嗰啲廣東話嘅即係嗰啲講述啊嘛。跟住入咗嚟決賽之後咧，哇 ViuTV 咧就有呢個轉播啊嘛，咁啊唔需要講啦，係咪？即係嗰陣時又冇咧，咁啊自己揾下啲資料，跟住同啲朋友吹水咧。自己整下，起碼都知道嗰啲球員咧係邊個打邊個啊嘛，係咪先？咁一人傾下，其實都幾得意喎！之前嗰幾場咧一齊吹下水啊咁樣咧，咁就有啲香港嘅朋友入嚟傾下偈英國嘅朋友傾下偈，哇幾開心啊都啊！不過而家就有 ViuTV 睇啦，咁我哋就〜梗係睇下 ViuTV 啦，有呢個廣東話講述啊嘛，係啦，就係咁樣啦。好啦，我哋準備睇波啦。2000 years later。11:02啦，打完，西班牙1-0贏咗阿根廷啊！抵佢贏。2026年。世界盃冠軍阿根廷，唔係西班牙。呢啲係西班牙友，西班牙友。訪問下先，點啊？心情點啊？夠興奮啦！Andy 點啊 ？EQ 好，EQ 好。Connie 西班牙 EQ 好，點解咁講啊？點解咁講？少林足球嚟㗎，少林足球，係少林足球都可以沉住氣入到波，俾人打散喎。哦，家姐咧講點啊？同上。同上。加一。邪不能勝正。喺不公平嘅波面底下都贏啊！你影呢個，哎呀，過咗。代球王就此結束。哎呀！好啦，4年一度2026年嘅世界盃終於嚟到結束嘅一刻嚟希望大家都係度過一段好開心快樂嘅時光。OK，拜拜。瞓覺啊！